家好，今日會介紹咧我今日買嘅嘢。首先，我哋有呢個嘅嘢食嘅，少少酸咁樣嘅。跟住仲有呢個咁樣嘅紋，好得意嘅，佢裏面都有。跟住呢個有個提子，好得意嘅。跟住呢個最靚啦。係有磁石嘅，嗱呢層啊，跟住石，好得意啊！仲有呢個，好，跟住仲有咧就係呢個得意嘅，都係物嚟嘅。仲有呢個 Hello Kitty 嘅好得意嘅盲盒嚟嘅，咁我哋試下開啦，手錶嚟嘅呢個 Secret。好，咁我就抽到好得意嘅粉紅色，咁即係呢度嗰個卡係粉紅色，呢隻咁樣嘅好得意啦，咁樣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有呢個袋嚟嘅。咁樣入邊咧，原來有呢個，咁我哋一齊開呢個啦。呢度開口，知邊度？哦，呢度。喺呢度有膠紙，跟住唔知點解咁樣。咁樣要自己整嘅，咁我下次整完就 show 俾你睇。仲有就呢個好靚嘅小女孩，呢度要擺棉花，跟住最後咧就有好多張呢個嘅透明紙，好似咁。跟住再最後就有呢個啦，咁樣啦，拜拜。